咁我哋今日咧就講 face yoga， 到底 for 美容啊、抗老化係有冇作用嘅咧？同埋 face yoga 主要點解要做呢一樣嘢咧？咁我哋今日就係同大家 share 嘅。咁點解我今日要紮起個頭髮咧？就係因為我哋要前後咁企，如果唔係咧，我哋一個就會斬半截。咁 but in any case 咧，因為咧要教你哋啲部位點樣做，今日我只會揀做3-4個位 ，OK？ 咁主要呢啲咧就所謂係 generally， 即係唔係個個人都咁多時間去每日可以做到15-20分鐘嘅face yoga 嘅。咁但係某一啲位不但係為美容而做嘅啦，即係防衰老個皮膚啦，亦都可以幫我哋嘅腦血管咧行得通順啲，唔好塞腦血管，咁就容易會覺得甚至乎有啲人容易頭痛啊，呢一樣嘢都會幫得到㗎喎。咁因為我哋條頸咧係好重要㗎，因為所有啲血管喺我哋嘅背脊呢個 spinal cord， 即係呢條叫做脊椎咧，係全部都係神經線同埋血管咧，就一路上腦，然之後咧就係做一個循環咁嘅。咁但係如果佢呢度個頸呢啲位同埋你大動脈都喺呢度啦，咁如果我哋頸啲位啲血管行得唔好咧，咁咧就會影響到我哋好多方面嘅嘢，包括個腦健康啦、諗嘢啊、精神啊各方面。咁所以咧，我今日主要咧就係教4個位，係 which 係 generally， 就算你懶做其他嘢咧，咁樣都可以幫你防止到出皺紋啦，同埋點樣即係冇咁容易水腫啦。某一啲位好，咁我哋而家開始入正題啦。OK， 咁首先咧，我覺得咧，即係因為我成日要教人啦，咁我發現咗咧，其實好重要咧，我哋要明白咧，就係咧，其實我哋塊面咧，全部都係肌肉嚟嘅。咁當然啦，除咗肌肉之外咧，就仲有 fat 啦，即係脂肪啦，仲有 collagen， 即係膠原蛋白啦，喺成塊面分佈嘅。咁但係你見到成塊面幾多肌肉 ？OK， 咁今日咧，我哋就係教你認識啦。你見到個眼周圍有肌肉啦，但係你見到肌肉與肌肉之間有啲位係窿窿嚟嘅喎。咁呢啲就係要靠 fat 啊、脂肪啊、collagen 啊呢啲嚟去填補啦。咁但係好可惜喎，亦都唔可以話可惜，亦都係原因之一。點解咧？其實咧，年紀大咧，除咗唔中意有皺紋，反正皺紋係容易解決啲嘅。OK， 即係除咗我哋外用嘅搽嘅一啲護膚品actives 之外啦。OK，which 我先前都有講過，有幾隻護膚品嗰啲主要成分咧好重要，譬如啲肽啦，即係 peptides 啦，去皺啦 ，OK， 咁嗰個幫到啦。咁亦都有 hyaluronic 玻尿酸啦，亦都有 retinol 啦，維他命 A 酸啦，去刺激增生嗰個collagen 啦，骨膠原啦 ，OK， 咁亦都有食嘅 supplement 啦，有其他嘅運動啊，同埋飲食上都會好影響到我哋想抗衰老塊面，即係 beauty 啦，所謂嘅你想住 keep 住 young 嘅樣啦，咁樣。咁所以咧，你見到肌肉，我哋咧嗱，一陣間我哋會做嘅位置咧，我就會話俾你聽嘅啦。OK， 咁我自己而家都試緊，因為年紀大咧，眼周圍咧出現所謂嘅淚溝啦、眼袋啦呢啲啦，同埋深色啲喺下底呢啲嘅顏色。即係好似紫紫地啊，雖然化妝都某一程度上幫到啲嘅，但係咧，亦都係如果我哋可以用 face yoga 同埋飲食上嘅控制咧，同埋一啲補充劑咧，都可以幫得到，咁啊最好啦。OK， 咁所以咧係要三管齊下先至得嘅。咁跟住咧，我今日咧就係當然仲有除咗肌肉啊、fat 啊、collagen 喺塊面之外咧，仲有好多淋巴㗎喎。嗱，呢幅圖我哋冇 show 嘅 ，OK。不過咧周圍成面咧都有淋巴嘅，大家都知道個淋巴位啊，同埋啲血管啊，周圍都有嘅。咁所以我哋做呢一個 face yoga 咧，就係想幫助個血液循環好啲啦，通淋巴等多啲營養去到塊面啊，血管好啲，帶氧好啲啦。咁咧就會得幫我哋冇咁容易嗰啲水腫喺，尤其是眼周圍啊，或者面頰周圍啊。咁而當然原來我細個嘅諗法，我細個以為咧唔好成日掂塊面啊，如果你越喐得塊面多咧，就越多皺紋嘅。原來咧其實咧
你而家見到啦，塊面全部都係肌肉啦，其實調翻轉嘅 ，OK， 因為正正你成塊面咧係用好多肌肉㗎，咁但係原來咧老咗咧啲肌肉因為成日繃緊收縮咧，咁咧你就會得形成調翻轉頭係啲皺紋啦，因為 crease 死咗啦，咁所以而家我哋要做呢個按摩即係 yoga， 即係 face yoga 嘅話叫做面部運動啦，我簡單啲嚟講，咁咧就要放鬆翻晒啲肌肉嘅問題啦。你睇下呢度有一個叫做temporalis 咧嘅肌肉啦，喺正呢個雲精嗰個位啦。然之後你見到呢一塊肌肉，我之前都講過噶啦，就係連住咗我哋嘅口嘅顎嗰啲顎骨啊，嗰個叫咩呢個叫咩？口較位啊 ，OK， 有成塊肌肉咁樣，但係呢塊肌肉咧，其實咧係一路收緊、繃緊嘅 ，OK， 咁佢就會腫噶咯，繃緊咗，咁所以咧，我上次都同你哋講，不時都應該去按摩下，因為尤其是啲人唔磨牙都好啦，佢哋緊張咧，其實瞓覺係咬實咗個肌肉嘅，即係咬實咗，咁佢就會越嚟越大嚿，咁你塊面咧就會 instead of 長啲咧，係會圓咗、腫咗喺呢一個位嘅 ，OK， 即係如果你想要 slim 面咧，咁呢一嚿肉咧，一陣間我會教你幾個好簡單，唔使5分鐘、3分鐘已經做完嘅幾個日日你喺邊度都可以做嘅面部按摩嘅運動 ，OK， 咁就可以㗎啦，咁所以你見到啦。呢度咧就係嗰個叫做nasolabial fold 嗰啲叫咩？虎紋 ，OK， 虎紋，你見到呢幾塊肌肉啊？如果佢抽緊晒、收縮晒，所以咧你見到有啲YouTube 上面教做 yoga， 佢係叫你推呢個位去放鬆翻啲肌肉咧，咁個虎紋就會走噶啦。呢樣嘢係最快嘅，我都話係真係，你總之連做完都已經好啲噶啦。咁跟住又係啦，呢度咧啲人唔想有嚿肉掉咗落嚟嘅，年紀大咗咧，呢度容易有嚿肉掉咗落嚟，好似一個 W 字咁樣。而呢啲咧都係做 yoga exercise 咧，都可以嗰個肉唔會再掉翻嚟掉落嚟嘅喎。OK， 咁我一陣間教你就關呢啲肌肉事啦，全部都佢就會拉翻緊晒啲放鬆翻啲肌肉咧，佢正常就唔會扯緊咗，所以某啲部位咧就好似點解個皮掉咗落嚟咁啦。OK， 就因為個肌肉太緊啦咁樣。咁好啦，咁我哋需唔需要啲乜嘢嘅apparatus 咧 ？OK， 咁首先我哋當然。按摩咧就係會喐到塊面啦 ，OK， 咁但係我哋唔想傷到啲皮膚喎，因為如果你咁樣喐又真係會傷到啲皮膚，唔想拉到佢冇皺紋變咗有皺紋啦 ，OK， 咁所以咧第一樣嘢我通常都會建議咧，你可以用 cream， 不過用油好好多。我對我所有啲客人咧，我全部都會 recommend 用 squalene 油噶 ，OK。咁呢個叫角鯊烯咧，就唔喺鯊魚度嚟嘅，呢個喺橄欖度嚟，就唔同橄欖油佢係好 light 嘅 ，OK。咁所以咧，通常咧你就咁滴幾滴，我早晚都用，我咩其他都唔用都好啦，即係我隔日會用一啲actives， 好似retinol 啊，好似玻尿酸啊，好似 collagen 啊呢啲咧喺啲特別嘅位啦，即係我同你講過，好似個眼周圍尤其是啦，咁去刺激佢多啲嘅 collagen， 同埋補翻啲 collagen 啦，同埋收緊嗰個皮膚唔好要有紋啦，咁呢啲我哋第一樣嘢一定咧就係幾滴嘅油，然之後咧，尤其是呢啲位咧，我哋就應該咁樣搽落去啦 ，OK。呢啲咁樣搽落去，成隻眼上邊都搽得嘅 ，OK。總之成面咧就可以搽晒呢啲油啦，下巴位啊呢啲都要嘅，因為我哋年紀越大咧個皮膚就會越乾，所以呢個油咧又保濕又同個肌膚嗰個皮膚嘅組織好相近，咁所以咧懶嘅人咧呢個係最好用嘅，補埋眼啦，嘴唇都係因為我哋就唔想呢度老啦，呢度老就會有皺紋啦，同埋縮咗上去嘅咁所以咧油係先搽晒全頸啦，同埋全面先嘅啦 ，OK。咁其實係咪淨係得 squalene 油可以搽嘅咧？咁唔係嘅 ，OK。市面上仲有一啲叫底油啦 ，OK。好似 sweet almond oil 啦，都好好嘅，你可以唔加任何 essential oil 落去啦。咁跟住咧，佢都比較 light 嘅。不過咁多隻，我覺得 squalene 油係最 light 嘅。
咁當然仲有一啲叫做 jojoba oil 係另外一隻都好多人中意，有啲人身上邊按摩都會用佢嘅，咁亦都可以搽喺面度做呢一樣嘢。咁當然你如果有 face cream 你不嬲用開嘅，你都可以用你嘅 face cream 搽咗先。總之一定要搽咗油或者 cream 先嘅。咁亦都市面上亦都有仲有wheat germ oil 啦、grape seed oil 啦，仲有呢啲咧，好似 tisserand 嗰啲咧就加咗譬如 lavender 同埋 chamomile 落去啦。咁佢 for body 方面都係得嘅，都可以。OK， 咁好啦。咁我哋首先我就講下咧。就係呢一幅圖啦。嗱，第一個動作咧係可以幫你全面 face lift， 即係呢個懶惰，但係又有 effect 嘅。朝頭早或者夜晚臨瞓前做都得嘅。OK， 大概2-3分鐘你可以做晒所有嘢，就係專注喺你見唔見到呢個叫做 temporalis 嘅 muscle 啦，呢嚿肌肉，我哋要 work on 呢個肌肉去拉鬆佢，同埋呢一嚿肌肉，我頭先前講過啦，喺你個 jaw， 即係喺你個牙較位嗰度，佢係連你呢度嘅。咁所以咧，我哋做呢個動作咧係有2個動作嘅，咁就要配合個口嘅要放鬆啦。OK， 咁我哋就可以鬆弛翻呢個肌肉咧，就會令個面咧好似做咗 face lift 咁樣樣啦。好，咁嗱，咁我哋首先就嚟做第一個動作係 OK。嗱，呢幅咧就再睇得清楚啲。我哋而家主要 work on 上邊呢個 temporalis 呢一個 muscle 啦，同埋呢一嚿，即係呢一嚿咧，就係你見到佢上下嗰個顎骨啊 ，OK 黐住咗嘅。所以咧，夜晚黑尤其是緊張嘅人咧，唔係淨係夜晚㗎，平時佢緊張佢都會咬實牙關咁樣啦。呢嚿肉係好緊嘅，所以我哋要放鬆翻晒呢一度咧，你自然就會見到個面嘅分別㗎啦。OK， 咁好，等我而家 show 俾大家睇先，等陣先。OK， 咁好啦，嗱，如果我哋點樣揾嗰個jaw， 即係嗰個咬牙嗰個骨個位咧，就係呢度有個 cheekbones 嘅，兩邊都有個 cheekbones 嘅。咁最好佢哋就係對稱啦。咁但係如果唔對稱，都係關嗰個肌肉事嘅喎。咁我哋首先咧就會按啦。OK， 嗱，嗰個肌肉咧就喺由呢度咁樣樣係一塊過嘅。頭先我 show 過個圖俾你睇啦，你見到啦。OK， 見唔見到啊？呢塊肌肉就係由個 cheekbone， 即係我哋嘅 cheekbone 係咩咧？cheek 即係你嘅顴骨。你摸到你個顴骨 ，OK， 橫掃落去咧，就係嗰嚿肌肉噶啦，可以。咁咧就即係咁樣。你呢度啦，嗱呢個係骨啦，咁你呢個肌肉咧就係啦，佢一路去呢度，跟住連去呢度。咁我哋就會得。你可以用手指2隻手指咁樣按下，如果按落去痛咧，咁嗰度就係好緊噶啦，咁你就要按耐啲喺嗰啲痛位度啦。OK， 咁然之後就一路按落去，然之後你可以放鬆個下顎，即係擘大個口，放鬆嗰個，唔使咬住咁樣要放鬆嘅。如果唔係個肌肉你就係唔可以放鬆到佢，咁一路摸到去。或者係按到去你痛嗰啲位就痛，按耐啲 ，OK 咁亦都可以用刮痧石嘅 ，OK 刮痧石有個好處就係嗱，今日我哋唔會講點樣去舒緩嗰個眼袋啊，或者嗰個叫淚溝啊嗰樣嘢。不過咧凍咧係可以幫你去腫嘅，咁石咧係凍嘅，咁所以咧你可以用隻石咧。放喺上面，即係呢個題外話咗添。OK， 咁你可以每邊放到佢唔凍為止啦。其實佢哋好快又再凍，咁就兩邊咁樣咧就可以消腫噶啦。如果即係你哋係真係眼袋好勁啊，或者係其實因為亦都關你琴晚食嘢嘅事嘅。如果你食得好鹹或者好甜啦，或者飲酒咧，呢啲咧位咧都會係差啲噶啦。咁所以呢個就會得可以幫得到嘅。咁好啦，咁講翻呢度先，講翻呢一個下顎呢個位咧，你亦都可以用呢個嚟幫你放鬆嗰個肌肉噶喎，就係用佢鋥啊打圈咁樣，咁一路咁樣圍住呢個肌肉，越痛嘅位咧就鋥耐啲，但係就唔使用死力嘅，咁樣咁鋥完之後咧，咁呢度兩邊即係每邊都鋥啦，咁跟住咧就用2隻手放鬆個下顎。咁跟住咧，就你知個肌肉喺邊個位啦。咁跟住咧，我哋咧就去拉佢落去。
拉佢落去，因為我哋要放鬆個肌肉啊嘛，我哋鋥鬆咗佢啦，咁然之後我哋就拉佢落去，放鬆個下顎，拉佢落去，咁拉佢5至10下咁樣啦，咁你亦都可以向後咁樣拉啦，向後咁樣拉啦，咁咧就可以幫到呢個下位，呢個叫 jaw， 你唔想要有嘅，咁咧就可以幫埋呢啲肌肉啦。頭先我先前 show 過俾大家睇嗰啲肌肉啦。就去拉鬆翻佢啦，咁跟住咧，亦都可以拉完之後咧，就喺呢度咁樣樣，因為條頸有2個肌肉嘅，你見到咁樣樣打側呢度有嚿肌肉嘅，嗱呢嚿肌肉好重要㗎，好多人都係成日會梗咗 ，OK， 咁呢度咧就係又係有一條肌肉，咁其實咧呢個遲啲先講嘅，不過咧你可以咁放鬆翻呢條肌肉，因為而家啲人成日咁樣岌低個頭做嘢啦。又或者佢哋緊咗個位咧，咁呢個肌肉咧就係又會緊咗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打，咁就可以防止埋頸紋嘅喎，OK，因為呢度緊啦，咁條頸就會短咗嘅，咁所以咧我哋成日其實要提自己咧係向後退，就唔好俾條頸短咗。所以 basically 咧，你一條頸短咗咧，啲皺紋又係會得起啦，因為啲肌肉緊咗啦，OK，咁我哋咧其實去頸紋同埋鬆埋呢一條肌肉咧，咁就可以咁樣樣嘅。咁樣又可以，同埋呢度亦都有淋巴嘅，咁所以咧，我先前用呢個石咧，就教人咧，啲人咧就咁樣樣拉落嚟咧，就啱啱係拉落條肌肉，咁就可以通埋呢個嘅淋巴，咁樣樣都係另外一個會得醒同埋通血管啊，令個面色好啲咁樣樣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第一個肌肉，頭先我 show 咗啦，就即係呢個肌肉啦。OK， 放鬆咗呢個，你已經係我哋做緊一個 facelift 咋。OK。咁咧就望落去醒好多啦，同埋係血液循環會好好多啦。咁跟住咧就係呢個 temple 呢一個位啦。嗱呢個 temple 咧就會幫到個眼嗰個皺紋啦。OK， 尤其是啲細皺紋啊，真係呢個一定好快改善嘅。OK， 只要你其實可以日日用，因為就係實在好簡單。OK， 即係第一個咧就整鬆呢啲肌肉啦，咁跟住就拉後咯。咁然之後記住個口咧就放鬆佢。咁樣樣 ，OK， 咁跟住咧，咁點樣揾呢兩塊肌肉咧？其實咧，你摸住咧，你就會 feel 到你咬嘅嘢咧，你 feel 到佢喐嗰度咧就係噶啦，即係你摸住，然之後 feel 到喐嗰個就係嗰個肌肉啦 ，OK。咁我哋咧就會咧可以係打圈向外圈，即係去後邊嘅咁樣打圈。咁因為你係要拉鬆嗰啲肌肉啊嘛，因為佢成日皺埋咧唔得 ，OK。咁就係 crunching 啦，所有嗰啲眼紋就會出啦。同埋下眼紋又會出啦，咁我哋咧就向後咁樣推 ，OK， 咁跟住咧，我哋記住個頭要向上喎，唔好就咁樣碌咗。咁跟住咧就擺隻手喺呢度啦 ，OK， 唔係擺喺頭髮度，係擺喺個雲精 ，OK， 咩太陽穴 ，OK， 係啦。咁跟住咧，我哋條頸咧就要向後，然之後拉上。1-2分鐘就得噶啦，或者你數10下咯，做10個啊，應該咁講。拉，放拉，你而家唔係喺度喐嗰個皮膚嘅，係喺度喐嗰個 muscle 嘅，然之後向後，咁個頭向上頂。咁做佢10下，即係10次啦，或者1至2分鐘咁樣樣啦。咁呢兩個動作咧，就已經幫你整體上唔去 individual 話邊個位啊，額頭位啊嗰啲都唔理啦。OK， 咁就可以做咗一個 facelift 啦。咁好啦，另外咧一個重要位咧，就我哋成日唔中意自己水腫咧，塊面好似包包咁樣樣。OK， 咁其實咧又有個位咧，就係呢一個啦。我唔記得咗嗰個名，學名呢嚿肌肉係咩？佢其實係一塊好細嘅肌肉，佢好似匿得好埋咁樣樣嘅，就喺個下顎嗰度，你見到喺個顎位啦。OK， 咁我而家 show 俾你睇喺邊度嘅。咁咧呢個咧就係你個顎骨啦，你見到呢個叫做有個角位啦。OK， 每個人都實有一個角位嘅，喺個角位個下端咧就係呢個肌肉嘅位置啦。咁你可以依嚟用隻手 ，OK， 可以用你個2手指或者大拇指，又或者用呢一個去推佢。呢個咧就係嗰個嘅
頭先 show 俾你睇嗰個肌肉啦。咁嗱，呢個肌肉咧越緊咧，就係會越到塊面越圓嘅。咁佢同埋有一個好處，如果呢個鬆翻咧，咁佢亦都會得幫下巴呢啲位咧係收緊翻嘅。調翻轉頭，即係唔會腫出嚟，會放鬆翻嘅。咁佢就唔會得望落好似腫腫咁啦，成個下顎。咁兩邊都係咁樣。咁我想問啊，如果呢個可唔可以收雙下巴咧？係啦，會咯，就係會收埋雙下巴咯。係啊，冇錯，係啊，可以收埋雙下巴㗎。咁當然啦 ，again， 雙下巴都係因為個肌肉啦，收緊咗，所以令到咧啲皮咧咪鬆咗咯，因為你個皮多咗嘛。咁你放鬆埋佢咧，咁個雙下巴就會冇啦，頸紋亦都會少好多嘅咁樣樣。咁當然啦，當然，所以飲食上你都係要好啲嘅，就要少甜少鹹，因為呢兩樣嘢就會容易水腫啦，咁就會亦都會出現雙下巴啦咁樣樣咁，所以呢個位咧就好重要。咁你就係咁按摩嗰個位啦，好容易嘅，你 feel 到你自己個骨個牙較個骨嗰個角，然之後撳落去下底咧，就係嗰個小肌肉係嚟。咁你攣。即係唔係攣啦，係按摩打圓圈咁樣樣 ，OK， 用啲力。如果痛咧，就真係佢好緊啊，真係好結實啊。咁你就要整鬆佢咁解啫。記住唔係蠻力咁樣喐落去咁樣樣，係用啲柔力咁樣樣去喐佢。咁呢個係第三個位，我覺得係最可以全面同埋頸啊各方面都會做到嘅，佢亦都會得可以通到淋巴啊咁樣樣嘅，咁就可以令嗰個血液循環啦，同埋嗰啲水嗰啲咧可以有去流走啦，去水腫咁樣樣啦。咁好啦，咁呢個咧就係背後啦。其實背後咧，我唔知你哋去剪頭髮 salon 嗰啲啦，會唔會幫你按摩個頭嘅？同埋頸嘅 ，OK 嗱，我通常唔叫佢哋按摩頸，因為佢哋其實有啲唔係幾識嘅，咁會或者你條頸有事咧，咁你就最好唔好俾佢按啦，你自己都按到嘅其實。咁咧就係呢兩個 hollow 位嗱，後邊都係好多肌肉㗎，不過喺肌肉中間咧都係有窿窿㗎 ，OK 嗱，我哋呢個咧就係我哋嘅spinal cord 啦，即係我哋嘅脊椎啦 ，OK 脊椎裏邊係好多神經線啦，同埋血管嘅 ，OK 而我哋條頸係好重要㗎，因為啲大血管全部喺晒條頸嘅，你知人哋咧係喺度話想謀殺人，一割脈咧即係一個血管咧個頸血管咧就流血死㗎啦 ，OK 咁但係咧我哋流血嗰個血管咧，亦都好重要，要通去個腦袋嘅喎，so that我哋可以放鬆啲啦 ，de-stress 啦，亦都啲人緊張就全部收縮㗎啦嘛，啲肌肉一收縮咧，啲血管就行得唔通順㗎咯喎 ，OK， 咁而呢一度咧有兩個位咧，就係喺呢一個窿窿位咧，就係喺啲肌肉窿窿位咧，你只要按摩呢兩個位咧，佢就可以通咗佢，放鬆咗呢個肌肉咧，so that佢唔好壓住啲神經線啦，同埋血管啦，咁佢就可以俾啲血正常咁上去個腦袋裏邊啦。咁亦都可以幫助啲人好容易頭痛啊，可能會幫埋嗰個放鬆啊、舒壓啊，同埋呢一個血壓高啊咁樣樣嘅。咁所以嗱，呢個動作就係點揾咧 ？OK， 咁即係話咧，我哋就再嚟睇咧，即係你當呢度係一個 lock 啦 ，OK， 只要我哋放鬆咗呢一度啲肌肉咧 ，OK， 咁咧我哋就可以令啲血管咧正常地咁去運作上腦啦 ，OK， 咁好啦，邊一個位咧？我而家 show 咗俾你睇先。好啦，我哋 show 咗啲嗱呢一張相咧，你就見到佢撳住嗰啲位咧，我唔知容唔容易理解，不過我會再 show 俾大家睇嘅 ，OK， 咁好啦，嗱我而家 show 俾大家睇。咁咧，其實咧就喺呢個耳仔啦，你嘅耳仔咧3隻手指位到啦，大概2、3隻咧，我會話你就會撳到佢耳仔去後邊咧，就有個窿窿嘅，大家 feel 唔 feel 到啊 ？OK， 又係一個窿咁樣樣嘅，feel 唔 feel 到啊 ？OK， 咁其實咧呢個就已經係嗰個位啦。咁我哋點樣放鬆咧？你可以打轉咁樣樣 ，OK， 兩邊都有㗎，你可以 feel 到兩邊唔難做到嘅，就喺個耳仔後邊。係啱啱窩咗落去有個窿嘅，咁就打轉。好多人按摩完呢一個位咧，就已經塊面咧就好似
血色好咗噶啦 ，OK。咁其實咧，你可以按摩呢個位1分鐘、2分鐘都得嘅。咁跟住咧，我哋就唔係淨止喺呢度啦，因為頂咧呢度啲背後嘅肌肉咧都係一樣會緊嘅。咁所以咧，我哋就順帶咧喺呢度按摩完咧，就放鬆下呢度啲肌肉啦，就按摩，然之後打圈嗰度一紮嘅肌肉，咁又係1-2分鐘就得噶啦，咁樣。咁所以咧，呢度就不時都可以咁做啦 ，OK。咁就可以幫你嗰個肌肉呢度放鬆啦，咁所以啲血管帶血就會好啲啦 ，OK。咁今日主要咧，我就係想講解，因為實在太多位可以做嘅。咁不過呢個我覺得係最懶嘅人啦，都會當然係貪靚啦 ，OK， 都會幫得到無論係個肌肉收緊啲啦，塊面 OK， 同埋個血管。唔係嗰個 wrinkles， 即係嗰個皺紋咧，亦都可以好快咁樣解決到嘅。咁下次咧，因為會太長啦，咁所以咧，我下次因為而家我自己 work on 緊咧，就係因為我都話我60歲咧，就係其實年紀大就係一定會有呢啲問題再出現。咁我哋係個個都可以好好嘅 ，OK。不過睇下你知唔知要做啲乜嘢嘅啫 ，OK。即係除咗飲食啊、維他命啊、exercise 啊之外咧，咁而家我想 work on 緊咧就係。呢一個咧係會得容易咧，喺我發現咗係60歲、50幾、60歲開始咧，係特別明顯啲咧。係當然我琴晚係曳咗嘅，琴晚有食咗啲好鹹嘅嘢 ，OK， 咁就會腫咗，就會紫色啲嘅，即係深灰色啲。但係因為可能我而家化咗妝，所以唔太明顯嘅。但係當然你落咗妝咧，你就會見到呢一度位咧，好似呢一個窩位咧，因為呢一度咧。如果係骷髏骨頭咁啦 ，OK， 睇下我有冇一幅係骷髏骨頭樣 ，OK， 骷髏骨頭啦 ，OK， 我哋呢個骷髏骨頭咧，其實兩隻眼窩咧係一個窿嚟噶嘛，但係嗰個窿好大嘅 ，OK， 嗰個窿好大，咁其實咧就係你啲 fat 咧一路流失啊，同埋你嗰啲仲有啲咩啊 fat 啦，collagen 啊。咁一路會少咧，就會得嗰個 hollow 大咗啦，就粒位大咗啦。咁我哋可以係做某一啲眼嘅 exercise 咧，係可以令佢改善咗，冇咁明顯，即係嗰啲個 hollow 嗰個位咧就可以敷翻嘅。即係當然唔使去打咩針，當然好多人就係會打呢啲位啦。OK， 因為呢個係即係如果最明顯嘅，因為凹入去啦，同埋嗰個灰灰藍藍，你好後生嘅應該未有嘅 ，OK？ 你有嘅話都係因為唔夠瞓，個血液循環唔好咧，就會咧係深色咗咁解嘅啫。但係凹咧，我真係覺得係50幾歲開始咧就容易咗，所以咧太瘦又唔得嘅 ，OK？ 因為有 fat pad 喺成面度嘅 ，OK？ 咁你太瘦就會流失晒啲 fat pad， 咁當然亦都唔係要肥啦 ，OK？ 為咗靚 ，OK？ 咁好多嘢好似 collagen 啦，同埋exercise 呢個嗰個muscle facial muscle 咧，亦都係會有幫助嘅咁樣樣。咁呢啲咧，我就下次再同其他人分享啦。咁當然咧，油亦飲油啦，我都上次講咗啦。我飲油咧就係為頭髮嘅，不過咧上次就幫埋我嘅眼睛，突然間望嘢好似 4K 咁，原來我有輕度嘅眼乾症 ，OK，which 就唔 realize，但係飲完油啦就哇冇晒事咁樣樣。因為咧，如果你嘅眼唔係好好咧，你唔覺咁成日眯住隻眼咁睇，咁你就會drain 晒你周圍啲皮膚，就容易出皺紋啦，同埋你個肌肉又再拉緊啲啦 ，OK？ 咁所以我呢個動作咧，其實已經放鬆翻個眼周圍個肌肉多好多噶啦。嗱，你見到呢一幅圖啦 ，OK？ 你見到眼肌肉係圍住隻眼嘅 ，OK？ 咁所以佢一緊咧。就咧，咁側邊啲皮膚就會起 wrinkles 噶啦，咁所以咧，其實你呢個動作咧，就已經係鬆眼嘅肌肉噶啦，咁即係嗰個雲針咧 ，OK， 已經係鬆肌肉噶啦，咁希望大家可以學到，跟住配合飲食啊，維他命啊，當然 collagen 就係呢個啦，皮膚就係呢個啦 ，OK， 呢啲我都係有食嘅 NMN 啦。同埋 Vita Health 裏邊啲 Vitamin C 同埋 Bioflavonoids 都係會幫得到嘅咁樣。咁Castor Oil 得唔得？如果你唔怕立咧，係其實可以嘅，不過我唔得。Castor Oil 實在好立下。咁可唔
唔可以溝玫瑰水咧？因為我你意思用 castor oil 溝玫瑰水？咦，我未試過喎，可以。有個客人係咁問。哦，係咩？溝咗 castor oil，溝玫瑰水，係跟住去噴塊面咯。係哦，咁樣會唔會好？哦，如果個感覺係 OK 嘅，OK，其實好講個人感覺嘅，OK，所有油都得嘅，不過每種油都有每種油唔同嘅好處咁解嘅啫。好似最近有講一個叫 Perilla Oil，P-R-I-L-L-A，嗰個咧就係叫做紫蘇油啊，OK，佢個好處咧 ，supposingly 佢係抗炎啦，同埋殺菌嘅。不過我自己就冇用過嘅，我 so far 10幾20年嚟咧，都係用疏鏈油 ，OK，因為佢已經幫咗我好多，同埋好好咯，我覺得 OK，即係一石十鳥咁樣，咁我又懶 OK，咁呢個就眼啊、嘴唇啊，全部都搽得噶啦咁樣，咁希望咁樣可以幫大家。仲有冇問題想問？冇啦。仲有冇問題想問？有就可以繼續 send 俾我噶 ，OK，咁好啦，下次見。